度咧有一個咧最犀利嘅成分咧，就係叫做尿石素 A。呢個尿石素 A 咧係馬斯克家族，即係全球最有錢嗰個啦。馬斯克家族嘅媽媽去個科技公司咧研製嘅。咁同埋頭先講過啦，好多時咧我哋食埋啲肥膩嘢咧，通常咧好多人而家都市病咧都會有膽囊炎啊、腎結石啊。咁佢而家呢一度咧，佢呢個 AKK 咧就係可以咧幫助我哋嘅腸胃消化，容易咧令到膽汁再生而做一個代謝嘅。咁好啦，頭先講過啦，呢一個咧就係咧可以降三高。其實咧點解我哋咧年紀大咗，可能40零50歲啊，都會有糖尿啊、血壓、心臟病，而家係變咗4高，仲有痛風添，係因為我哋喺肝嘅功能啦、膽嘅功能啦失調，咁所以而形成嘅。同埋如果咧佢有效講咗啦，有糖尿病嘅人咧食咗呢個產品咧，佢會成功將佢個糖尿降低咯。有好多例證㗎嗱，譬如咧糖尿病一啲爛手嗰啲咧，成日啲手皮唔係腳皮甩嗰啲咧，佢食咗呢個幹細胞幾個月之後咧，去乾裂啦，同埋修復佢嘅皮膚嘅。植物曲張啦，皮膚嘅濕疹啦，呢度脫髮，同埋咧可以白髮變黑髮。白髮變黑髮咧，大約食2個月到嘅，2個月到。同埋咧，我哋咧呢一個幹細胞咧，佢有一個後遺症嘅喎，食咗之後，佢會咧後生3至5歲，就係咧你會見到有啲皺紋啊，佢會慢慢咧就會修復咗嘅，因為頭先我講過皮膚嘅彈性啊嘛，大媽都變咗少女，大媽變少女，係啦，係啦，皮膚敏感啊嗰啲啦，咁啊好多例子嘅，譬如甲狀腺啦。咁曾經有個朋友同我講過咧，佢係有結節嘅，咁佢喺個胸嗰度有結節，咁佢食咗之後咧，嗰個結節軟化咗，同埋變咗細嘅。算唔算一種 cancer 結節？結節如果佢慢慢形成嘅游離基結聚咗咧，其實一個 cancer 咧係要4至6年先會形成到，正常一個瘤。再之前個 stage 係啊，咁樣。咁好啦，咁樣講翻啦，啲名人啦，奧巴馬個太太啦，佢咧都係食蘋果幹細胞嘅，令到佢更加年輕。咁呢個頭先就係馬斯克家族媽咪，係啦，佢77歲嘅高齡，但係佢都保持好後生。咁而家香港啲明星啦，向海嵐啊、趙雅芝啊、劉曉慶啊，嗰啲全部都開始食緊。咁呢個湯鎮業。原來呢個係湯鎮業嘅阿哥，原來係兩兄弟嚟嘅。嗯。我成日以為係另外一個人嚟，原來唔係。嗱，咁佢之前設計嘅 office 咧，佢都係完完整整可以做翻嚟嘅。咁而家大致上有冇咩唔明啊？即係基本我講少少產品，咁跟住咧。係美國做定係邊度做啊？加拿大做。加拿大做。係啊，因為個博士係加拿大院士，咁佢個研製室都係加拿大嗰邊。佢攞啲認證係攞美國認證定邊度啊？佢全球嘅認證都攞咗㗎，美國嗰啲。咁如果你想睇翻啲認證咧，仔細嘅都可以發俾你哋睇嘅。日本入唔入到日本？日本寄到去啊！而家可以寄到貨過去咯。咁喺公司嘅平台訂就可以寄貨過去咯。即係全球發貨嘅。全球發貨。如果係香港同國內咧，喺選擇嘅時候就係香港同國內咯。如果其他國家咧就係寫其他。哦，即係寄到去內地嘅。寄到啊，係啊，因為而家內地都開始做緊嘅，係啦。佢用一個咩模式咧？就係電商平台。哦。係啦，係網絡性嘅。即係跨境電商嗰個。係啦，跨境電商。有邊幾個國家做起㗎？即係。而家香港啦、國內啦，咁嚟緊馬來西亞，跟住就去到台灣，跟住就杜拜嗰邊咯。因為佢呢一個產品攞到一個清真嘅認證。清真認證係好難攞嘅，因為係啲回教徒佢哋都係食素㗎。係。咁樣咯。所以咧呢個項目咧就難得啦，因為咧我哋香港嘅高層領導啦都係幾個月前
先開始係嘛？咁咧都未發生咗啲咩，都已經做咗好多業績啦。另外公司仲快啲，即刻離開咗呢個實體嘅公司係咪先？呢度又開，跟住租埋隔離，遲啲裝修完，大家又用得，又可以上嚟參觀。咁咧變咗咧，我哋咧接待朋友上嚟參觀咧，都好有信心嘅。幾樣嘢啦，我哋睇遠睇啦，有阿 Mon 啦，有 Mon 嘅領導啦又有小弟嗰啲邀請嘅技巧啦，係咪先？咁另外咧硬睇啦，各方面啦咁咧就阿 Ronald 兄咧都係一個跨境電商嘅高手嚟㗎，係啦，佢咧就今日食嘢都提咗幾次，話自己咧已經超過80歲㗎啦哇！真係唔似喎，直追胡風嘅咁樣咧，呢個項目咧有機會咧幫你回復到咧李家超咁嘅年齡真係呢個產品好犀利，其實免費使用係佢唔止免費使用，其實我講一講點解我咁相信咧？其實我阿媽咧係88歲，咁咧係7月嗰陣時咧死下，即係好似就嚟唔得咁樣。跟住我同我媽講，我話你要吃喝玩樂定係生老病死？佢答我要吃喝玩樂。跟住咁啱咧就遇到呢個產品，咁我男朋友係腸癌，咁咧佢咁啱治療嘅時候咧又屙血又嘔血喎。咁我話係，跟住我朋友見到咁，我朋友係 Bonnie， 咁佢就俾咗套產品去食。食咗1個禮拜，真係可以治療咗佢冇呢樣嘢。跟住我就問阿 Bonnie， 我話呢套產品我阿媽個腎咧得返30%，個醫生話做得唔好咧就要洗腎。跟住我話我阿媽如果要洗腎咧，佢唔想生存。咁即係個個都係一個有老人家都係想照顧好㗎嘛。跟住我話男朋友 OK， 咁我俾我媽食。跟住佢食下咧，食咗個幾2個月，佢嘅精氣神咧唔同咗。跟住我帶佢去旅行。我哋去咗南京啦、牛首山啦，跟住去咗新加坡。咁你係去牛首山，有冇上嗰個塔度啊？有啊，直頭上咗去個塔嗰度，跟住佢孝順係咪先嚇？孝順嘅人咧做乜都好嘅。上個塔，我啱舊年去，因為我公司喺揚州同埋南京嘅，即係控制2個電視台嘅。咁啲人梗係即係做完咗之後，梗係帶我遊山玩水啦。咁我知道牛首山咧就係個飛喺大坡咁啊，喺牛首山咁上去啦。佢話上面有個佛骨，咁啊頭骨舍利上去，哇！你望一望，有4堂樓梯，每堂有20幾級，哇！點解8級樓？將個點上未換啦，仲痛啦。抬上去咁啊嗱，人就咁嘅，整定嘅。咁我哋個老總話。林總一場上到嚟，佢話見到上面都好靚喎不如就即係上去啦，咁啊扶我上去。哇！一上一睇，我都未見過咁文藝嘅嘢。好犀利。我影咗